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為大家分享嘅湯水就係龍脷葉青橄欖湯，而呢個湯嘅材料嘅主要功效就具有清熱化痰、潤肺止咳同通便嘅。一般踏入秋冬就係龍脷葉嘅當造期，用龍脷葉配合青橄欖、南北杏同蜜棗嚟煲湯呢，對咳同埋痰多嘅人呢都有幫助嘅。咁整個湯呢都係清熱、解毒、潤肺嘅，而且屬於平和，全家人都啱飲噶。咁而家我哋即刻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今日嘅材料有龍脷葉、青橄欖、豬華脷、瘦肉、南北杏、蜜棗。首先就將啲南北杏、蜜棗一齊洗乾淨，然後就加入清水浸佢15分鐘。咁青橄欖先洗乾淨，咁龍脷葉呢都係洗乾淨，咁龍脷葉呢最好就每一塊葉呢都擦乾淨佢。咁豬華脷呢就先洗乾淨。大家唔好以為豬華脷就係豬嘅舌頭，佢係豬嘅胰臟嚟噶。佢主要功效就具有健脾胃、養肺潤燥同埋清熱祛濕嘅。咁瘦肉呢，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會飛水。咁豬華脷呢，就啱啱已經洗乾淨啦。咁豬華脷嘅後邊呢個位置呢，就係豬嘅筋膜，我哋而家將佢剪走佢唔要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豬華脷後邊嘅筋膜呢，就已經俾我剪走晒啦。咁跟住嘅步驟呢，就係將佢剪件。咁大家呢，都可以選擇原條落去煲湯啦。咁可以煲完出嚟之後再切開佢嚟食都 OK 嘅。
呢個青橄欖頭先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跟住個步驟呢，就將佢切開一半。咁切開佢呢，煲湯呢就會出味啲嘅。咁瘦肉呢，就凍水落飛水。咁瘦肉飛完水之後呢，就可以用清水去沖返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湯煲裏面。跟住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就冚蓋煲佢2個鐘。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分享呢個龍脷葉青橄欖湯就已經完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